啱啱到咗 Milan，而家租緊車，應該話去咗租車嗰度，好攰，冇乜點瞓到，瞓咗啲咯，都 OK 嘅，瞓咗幾個鐘喺度行圈，其實租完車好勁啊！我單手可以推到兩個行李。啊！依個車都可以租喎，我想租呢架，係咪真係可以租啊？呢個就係我哋呢幾日會揸嘅車啦。好攰啊！好啦，我哋開車啦，開房。Hybrid 嚇死我！開房咩開房車嚇死！咁咧，我哋就而家準備出發去 Lake Como。天氣勁好，天氣勁好啊！喺我上個月嘅歐洲之旅翻嚟，差唔多1個月之後咧，我終於都開始去整我嗰啲片啊，咁咧我都知道第一條片呢個質素咧應該都係麻麻噶啦，不過咧我都想記錄翻，即係俾翻自己睇啦。第時老人痴呆可能都有啲嘢做下，睇翻啲片啊咁啦。咁我哋第一日就係去到米蘭啦。咁其實我哋喺 Diamond Retreat 之前嘅幾日咧已經到咗歐洲啦。咁因為想調節下啲時差啦，第一，第二就係好想去意大利嘅周邊玩下。咁最後咧我就係揀咗 Lake Como 呢個地方嘅。咁其實米蘭咧我都已經去過2-3次噶啦，咁但係就從來都冇去過 Lake Como 啦。咁我其實本身都想去一啲比較舒服啲嘅地方啊，即係我哋俗稱老人與海嘅地方啦。咁咧嗰日咧，我哋第一日咧就係去完機場攞車之後咧，就落咗去 Como Town 嘅。咁不過咧落到 Como Town 咧，哇，揾位食飯簡直就係超級難啊！呢條傻仔，我話唔理啦，照拍得啦。跟住轉頭就Western Parking， 哇，好靚啊 ！OK， 好啊，咁拍邊度啊？咁大家見到咧，我哋其實已經喺個城度兜咗好多個圈，都揾唔到位啦。咁不過即係都幾得意，呢度啲 building 又好靚啊，但係啲人同路又撈埋一堆啊咁樣。所以我哋駛入去嘅時候都有懷疑過自己其實係咪行咗去行人路呢咁樣。咁點知兜咗幾個圈都揾唔到位啦，咁就決定兜去一個比較遠嘅地方。咁因為呢度其實抄牌。佢未必係淨係抄牌咁簡單，咁有啲位置呢，即係近 town 嗰啲位置，其實佢係會鎖車嘅，咁所以呢，我哋就兜咗去啲比較遠啲嘅地方，然後再行返去 town centre 嗰度食晏啦。我哋嚟咗個好似民居咁嘅地方，泊低咗架車，跟住就行緊去餐廳。有好多救護人員啊喺呢度。有咩大型 event 啊？呢個係就係嗰個 church 咯。係啊。係啊。同埋嗰個前個 church 係前面嗰邊㗎。冇所謂啊，邊度都得。咧就負責遊客嘅，遊客。遠少少嗰啲咧就 local 啲嘅。係咩？係啊。哇，好靚啊呢度！哇，好靚喎，對住呢度。睇個 menu 咯，不如。夠啊！我唔想曬住，因為我哋而家坐低咗喺間餐廳度食 lunch 啊 brunch 啊，其實而家仲係好早。好 nice 啊！真係好靚呢度。我哋喺呢間就係對住咗呢個 church 嗰度，哇！好驚有白鴿。Cheers！
好舒服。哇！啲嘢食嚟到啊，好正！你話呢啲意大利啲包，唔係點橄欖油嗰啲㗎？點嗰啲叫嗰啲嘢食咧？如果有 sauce 咧，點落去食？啱啱中午12點，個個喺度抱住喺度聽鐘，好嘈啊！多謝啊 Lisa，呢個加賓拿拿都好食，好好食。勁靚。我哋就喺呢間餐廳嗰度食嘅。Lake Como Day 1喺 Como Town 嘅報告完畢，拜。